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少少嘅聚會，少少驚喜俾大家啦！好 ，Hello， 我都唔知係咪 Welcome to Java 啦，但係 anyway， 今日係周遊人生嘅最後一集，就係我講好耐嘅一齊睇大結局同埋 fan meeting 嘅日子啦。是咁的，為咗今日嘅呢個 fan meeting，我哋準備咗好多嘢嘅。而家時間係8點39分，20分鐘之後佢哋就要入場啦。初話30人啦，咁但係最後咧加減之後咧係有40幾人。8點50分 ，house open。Hello， 大家可以入嚟啦，你哋好啊 ，Hello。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少少嘅聚會咧，同我哋一齊去睇上一集嘅，多謝大家。今日準備咗寶麗來相機，逐個唔使錢嘅，你放心，我唔會收翻100蚊一張咁黐線嘅。咁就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哋都會有啲少少驚喜俾大家啦，同埋有啲説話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多謝大家今日嚟，因為我自己都差唔多有3年冇自己嘅個人嘅節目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嘅一個嘗試。希望大家可以記住呢個節目啦，同埋記住我哋原來喺呢一日一齊呢個大結局。55至100，400至400，79，77至79。包嘅人同埋剪嘅人可以留低，係繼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好彩你知嘅。其實咧呢度有每一張相啦，每一張相後邊咧其實係黐咗個禮物嘅咩喺入邊。哇！所以我咪話雙方嚟喎呢個。除咗頭先我自己準備俾大家嘅禮物之外咧，今日仲有啲禮物咧係每一個人都有嘅。首先我要多謝 Whole Love Mac 贊助咗禮物俾我嘅所有嘅入場嘅朋友，多謝 MSIG iTravel Go 旅遊保險幫我整咗呢個好得意嘅旅遊預售啦。咁就諗住趁呢個時間都送埋俾大家。